Hello，大家好，我係黃哥哥。我係 Miss Angel。我係 Jackie Hello，啊。我哋又翻嚟啦，中財攻略啊！首先好多謝各位嘅家長啦、小朋友啦，同埋各位嘅老師啊，好多人咧睇緊呢個片段啊，咁咧我哋每年呢度拍咧就話俾你聽邊首詩最好，梗係唔係啦。就梗係啦。我哋每一年拍咧係因為想話俾大家聽，唔係邊首詩最好或者邊首詩最差，只不過話俾你聽邊首詩適合邊一類型嘅小朋友。咁今日咧我哋睇Form Two 啊，中二嘅女仔啊，咁有三首詩啦，Marmalade 同埋 The First Bit 同埋 At the End of the School Day。咁我哋點樣去衡量呢三樣嘢叫最適合你咧？咁我哋有三個規限嘅，三個 criteria 嘅。咁第一個 criteria 係咩咧？Jackie Sir？當然就係咬字發音啊。係啊，咬字訓練睇下邊個難啲，邊個易啲啦。OK，我未先做考你先。第二樣嘢我哋會講啲咩啊？第二樣嘢係情感嘅發揮，係啦。係啦，面部表情啊，情感嘅發揮啦。咁第三樣嘢我會再講多啲咧，就係關於呢三首詩嘅深層啲嘅意思，睇下有咩特別要留意嘅地方啦。OK，咁今年亦都講咗之後，好歡迎我哋 Miss Angel 啦，耶，係啦，好 comment 大家歡迎佢啊，知唔知道？OK，仲有一樣嘢新嘅就係我今年咧同埋Jackie 上 Miss Angel 準備咗三首詩俾大家一路睇住，一路解釋俾大家聽。咁希望好啲啦因為上年我哋未試過做呢樣嘢嘅，咁你咁今年試下非常之好啊。開晒俾你睇啊！係啊，開晒俾你睇啊！所謂嘅新嘗試非常之好。係啦，好啦，即係其實問下你先，三首嘅咬字訓練邊首會比較難啲或者易啲？有啲咩留意嘅？哇，難啲易啲啊！嗱，其實我覺得三首咬字發嗱，而家咬字發音啊，咬字發音嚟講咧，我覺得最難應該係媽咪嚟嘅。即係嗯，三首嚟講，因為有啲字比較可能你比較唔常見啦，可能你又未必見過啦。OK，或者我哋先睇咗媽咪嚟先啦，好嘛？好啊，咬字發音。好啊，Marmalade，佢個名可能即係都幾特別啦，係嘛？咁就係三行 Desperado 大家係識唔識呢個字啊？即係講嗰啲人啦，周圍走嗰啲人啦，Desperado。Marmalade 啦，本身佢個名啦都有少少難啦。Velvet curtains 係嘛？跟好棘口住下面一嘅呢句，好多小朋友甩啊！我哋教過，因為嗱又講講，我同 Jackie Sir 教過你頭先，面先做都教。係出過呢首詩。係出過噶啦，好多年前噶啦，OK。係但係好多人啦，你要 hold the velvet curtains，hold the velvet curtains 嗰度成日都甩啦，啲 V 音係小心啲。係 係 velvet curtains，仲有咩 spoiled laundry，spoiled 係 laundry，係split the stew 應該唔係好難係啦。啊係啊，scratch her daughter too，scratched，可能 scratched her daughter，可能呢三個字要分開讀先讀得比較即係練得好啲咯。清晰啲，係啊，小心係清啲啊，晰啲啦。太掠跟住嚟嘅。下面應該仲有咩字啊？有冇字好難好啦啊？，Catnap Snow 嗰啲咯，比較簡單啊，下面都 好 OK。簡單啦。如果對係 於 Marmalade 咯，就係又係翻，係啦。係啊好啦，，OK。咁咬字發音就呢度啦。好啦，隔離呢首 The First Beat，我覺得呢首詩咧係好好讀嘅，我個人覺得啦嚇，因為即係一個朝頭早即係如果你係一個morning person，你就會好中意呢首詩。嗯，不過我估所有中學生應該都要係 morning person 係咪？我話俾你聽，全個中學生冇一個係 morning person 嚟嘅，冇唔係啊。係啊，所有嗰個中學生都係 night person 嚟嘅。我話俾你聽，係咩係啊，？OK OK，個個都係但係深夜唔想瞓覺，朝頭早唔想瞓，唔係，但係佢哋朝頭早唔係一定起身嘅。又唔係呢個係被逼噶嘛，真係要被逼返呢個被學，逼噶嘛，係啊，被逼噶嘛呢個嗰度係。假期啦，可能 OK，走唔係啦，先。緊要啦。好啦嗱，大家，comment 話俾我聽，嗱，各位睇緊嘅佢中學生，話俾我聽，你係 night person 定係 morning person？你話俾我哋聽，係啊，OK。好，繼續即係其實睇睇咬字先，就係呢首冇咩咬字要小心啲啊。好，哇！呢首咧啱啱所講咧，其實佢就唔係好難嘅，所以咧，我覺得比較難嘅發音已經要數到即係最好第一段啦，啦，第一段最尾個字，and 係 dampens 要 close with do，係咪 係 dampens 同埋 do 咯？係有冇下面miracles 應該大家識噶啦，echoes whispers and scattering，下面我睇唔到添，係啊，簡單嘅，所以都冇咩大係咯，嘅擔心。係啊，下面都應該唔算好難啦，係嘛？中意嘅你應該都冇乜擔心噶啦。係啊收唔到。，OK。好，睇埋呢誒，個啊，睇埋到呢個第好三個。，At the end of the school day，呢首係三首，我覺得係比較平均嘅，唔算最難，唔算最容易。係第一個最難嘅字已經要數到第一段，例如出邊個行？The sun gapes in surprise，gapes 咯。仲有一個字，前面嗰行 deafened 同埋 the sky winces，呢係兩個字都少出現，大家可少用，係啊，能少用啲，係不過少用啲。查下字典，大家都知啦。係 Small hedgehog 啦，嗱呢個字咧唔好讀 hedgehog 喎，
呢個 hatch 嘅 GE 咧會同 hawk 嘅 H 黐住嘅，我哋通常會讀 係 hatchhawk，好似讀個 chalk 音咁樣。係 Curled up on the tarmac 咁咯，即係嗰啲石咯，係咪係？Frayed creakable girl jumps a bit tiptoes and carries and 呢個字啦，gingerly 同 gingerly 連續出現兩次，大家一定要讀好咯。係。仲有冇咩字大家覺得好難？應該冇啦。好，下面都 OK，係下面 OK。所以咧，我覺得以中意嘅三首詩嚟講咧，應該就Marmalade係最難咬字發音嘅，但係都唔算真係好難啊。所以咧，應該呢三首詩咧要喺情感表達方面咧，大家要做好少少啦。咁啊，情感表達方面咧，我就交俾阿 Miss Angel 啊，同我哋講解一下。情感表達方面咧，我自己覺得 at the end of a school day 應該比較簡單嘅，係啦，即係你只要明白晒每一段係發生緊啲咩事咧，咁啊應該可以就字面嘅意思咧，咁去表達翻成件事咧，就應該已經 OK 啦，係啦，咁啊係咯，可能最尾就要留意一下啦，最尾嗰三行啦，there is a silence，究竟係做緊咩事咧？發生緊啲咩事情咧？係啦，咁呢個上堂嘅時候就會大家請教下 Jackie Sir 同埋Aaron 哥哥，冇錯。咁另一首詩The First Bit 我自己係幾中意嘅首詩，係因為比較平靜啦，即係適合一啲比較同埋你係應該係 morning person。唔係，我以前係即係細個嘅時候，即係可能我讀緊中二嘅時候嘅。嗱呢個 exception 啊，中學嘅 morning person 咪就係咯，係啊，中學嘅 morning person 我而家就 OK 啦。中學冇得做 morning person，真係好早啊，可能6點鐘就起身。係咯，真係逼住噶嘛。睇日出咁樣嘅真係。係啦，咁所以就呢個就比較平靜 calm 啲啦，同埋開心啦，平靜啲嘅感覺係啦。整體上面，我覺得呢個係你只要表達得到嗰個morning 嘅感覺就可以啦，係啦。但係又唔要唔悶喎呢一件事係啦，即係多少少唔同嘅 colours 啦，你做嘅時候係啦。Marmalade 咧，我覺得係最難演繹嘅呢件事係啦，因為首先你要知道Marmalade係邊個啦，係啦係。咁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啦？係啦，佢中間每一個 stanzas 都做咗好多事情，係啦。咁啊最尾係啦，最尾嗰兩句就要小心啊，最尾嗰4句應該係。咁啊點樣去表達一種感覺咧？係啦，呢個係我覺得係比較難演繹，同埋未必每一個小朋友都有呢個經驗。係啊，呢個講得好啱，係啊，因為都係講一啲小寵物啦，係咪？唔係個個香港都有寵物噶嘛，咁呢個就比較難啲啦。OK。好啦，咁我講講第3樣嘢啦，深層啲嘅意思啦，OK，簡單啲嚟講咧，深層啲嘅意思咧，最容易最 straightforward 咧，頭先咧 Miss Angel 已經講咗啦，The End of School Day 係真係比較 straightforward 嘅，成個故事性好明顯㗎啦，OK，發生咗咁嘅事，咁最後又發生咁嘅事，咁成件事咁樣演繹出嚟就可以㗎啦，OK，咁The First Bit 咧，頭先最難一樣嘢咧，就 Miss Angel 頭先講咗，我亦都重翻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唔悶。係最難嘅，係，因為我哋成日玩大自然嘅詩啊，個山好高啊，啲水好藍啊，我哋成日咁講係咪？但係點樣可以令到成件事唔悶呢？咁呢首詩係要花啲心機落去諗下點樣係唔悶咯，係啊，咁所以我覺得深層啲意思呢個要小心啲去處理佢啦 ，OK？因為我自己亦都即係唔怕同大家講，我自己最中意係呢一首噶啦。首先我哋都教過啦，OK？同埋第二，因為我比較中意佢係因為佢嗰個反差位比較 contrast 比較大啊，OK？一開始咧要講到好似好唔中意嗰隻貓咁嘅，咁但係最後又要講到好中意咁喎，咁我覺得呢個位係好好發揮嘅，尤其是去到中二嘅你仲玩緊朗誦，我相信你經驗係十分之咁豐富噶啦 ，OK？所以你想發揮得好嘅，你又好有經驗嘅，我覺得你 Marmalade 應該 handle 得好好嘅會 ，OK？如果你話唔係喎，我中學中一先開始玩朗誦嘅，咁我覺得你 First Bit 應該會 handle 得好嘅，但係小心啲唔好搞到好悶啦 ，OK？咁同埋 At the End of School Day 同埋 First Bit，我覺得都係比較即係 beginner 得可以 handle 得到嘅，OK？但係如果你話我開始玩就玩 Marmalade，會難咯，因為你最後嗰個位頭先 Miss Angel 講咗，最後呢幾個位要真係花啲心思去諗下點樣去演繹嗰個感覺出嚟嘅，咁所以大家呢個要小心啲啦 ，OK？好啦，嗱我 comment 就咁多啦，OK？咁但係呢度咧，我哋最後一 part 咧就好得意玩嘅小遊戲啦，同大家 OK？每年都玩㗎，個小遊戲就係話估下今年最多人會報咩詩咧咁樣啦，OK？亦都俾我講多次，我哋而家投票唔係揀最好嗰首詩，
係投票估下老師學校啲老師啦，或者你哋自己啦，最多人會揀邊首詩，好冇？OK？咁咧嗱，你哋嘅票數咧都計分嘅喎，咁點樣咧？喺 comment 嗰度咧話俾我哋聽，你今年揀咗邊首詩同埋點解？咁大家一齊討論下啦，好冇？好啦，我哋3位老師喺度咧就估下先。OK？At the end of the school day，最多人揀嘅請舉手。最多人揀喎。OK，好。The first bit 最多人揀嘅請舉手。咁啊得翻我啫，我唔揀呢個啦，係咪？即係我覺得啲人啊。Marmalade 會最多人揀嘅請舉手。我覺得呢個啦，知唔知？OK？因為我覺得第一短啲咯。哦，啲小朋友見到哇好短呢首，哦咁啊嗱多數會短啲嘅。我講下點解我會揀 at the end of school day 咧，因為係啊通常學校老師或者學生見到有 school 可以揀咧，係啊佢就會揀呢度。係啊，都係覺得好近自己啊嘛， relatable 啲嗰啲嘢。冇錯，我唔使搞咁多嘢。係啦，其實大家3首都係咁長嘅。係啦，係啊。嗱，俾我哋再講一次，我哋頭先投票唔係話我聽邊首詩係最好啊，係邊首詩最多人揀。咁亦都俾啲家長啊同啲小朋友講一次，最多人揀嘅詩係最難發揮嘅嚇。係啊，因為最多人參加。係啦，因為最多人參加，我哋6首表演要揀頭3名嘅小朋友咧，對一個評判嚟講係比較難嘅。OK，咁即係少啲人參加嘅話，咁我哋就睇到呢個小朋友真係做得好啦。咁我哋好清楚可以睇到邊個小朋友做得好啦。所以揀一啲自己發揮到嘅詩。OK，頭先我哋投票嗰啲玩下啫。OK，但係記住揀一首詩，你自己咬字做得好嘅，面部表情發揮得好好嘅，心情意思你好明白同埋識得去演繹嘅，咁就係一首好詩啦。對你嚟講就係好詩啦，好冇？OK。好啦 ，OK，我哋出翻我哋個 screen 先。咁所以呢度咧好多謝 Miss Angel 啦，同埋 Jackie 啦，同埋多謝我自己啦，去幫大家呢個攻略啦。有啲咩唔明嘅話咧，或者想繼續同我哋傾偈嘅話咧，有2個方法嘅。第一就喺 comment 嗰度留言俾我哋啦，我哋盡快覆你啦。另外一樣嘢咧就可以直接 WhatsApp 俾我哋嘅。咁我已經喺 description 嗰度留咗 Jackie 啦、Miss Angel 啦，同埋 L 哥嘅手提電話嘅 WhatsApp 噶啦。OK，但係咧我話俾你聽，我哋係即時覆唔到你噶。因為我哋要上堂，大家都要上堂，所以你俾多少時間，但係我哋一定會覆你嘅，呢個係一個 promise，我哋一定會覆你嘅，知唔知道 ？OK， 好啦，講到呢度啦，Miss Angel，我哋最後講句説話啦，OK，交俾 Miss Angel啦。好，朗誦之，祝大家好運。好嘢，祝大家好運，多謝你，拜拜。